啱啱呢個星期日，阿童都話好似場場都好亂咁噶啦，結果出現咗今季最冷嘅一條 Q 啊！嚟緊呢個星期三，形勢好似就冇咁亂啦。阿童今日要介紹嘅首選馬已經連續4場跑同程冇甩過 Q 或者第一噶啦。聽晚佢又可唔可以繼續連莊呢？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賽馬童話，我係阿童。當然喺介紹禮拜三之前，就要講翻上一場到底發生咩事先啦。上一條片呢，我哋就講咗禮拜日嘅第3場呢場4班1200米嘅賽事嘅。嗰陣時嘅4選呢，有5號嘅言之有理、7號嘅安定神區、1號嘅跨境駿馬同埋10號嘅牛精豪情嘅。頭先片頭嘅時候都提過啦，全季最冷嗰條 Q 呢，就係呢一場啦，龍之悅搭呢隻韓至尊，總共係派12,267蚊啊！呢條連贏位，咁真係多得交關。上條片嘅時候都講過啦，如果韓至尊真係爆我哋樽嘅話，都冇辦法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試閘嘅時候其實個表現都唔差嘅，隔籬左右嗰啲對手都唔差。不過出賽嘅時候呢，真係次次都有啲問題，次次都有啲問題。今次呢，仲要排12檔添。就算啊，你本身覺得佢係一隻有少少機會嘅馬，見到12檔呢都會打咗個突。咁結果係發生咩事呢？其實都有啲解釋嘅。首先講一講翻，禮拜日嘅時候呢，草地賽基本上全日都係嚟轉彎嘅時候走內碟嗰啲馬，咁轉彎走1碟2碟就最好啦。去到直路嘅時候呢，就冇咁明顯嘅，就冇話特別嚟內欄啦，可能有少少都未定嘅。不過呢，基本上都係轉彎嘅時候你慳到位，咁你就翻到嚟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場都要讚一讚翻阿龍之悅同埋跨境駿馬呢兩隻。其實轉彎嘅時候係2碟嚟嘅，另外韓至尊、馬鳳凰、言之有理3隻呢都係埋欄嘅。咁呢一場其實都有唔少奇怪嘢出現噶。首先就係5號嘅呢一隻言之有理，到底點解一隻後上馬會走咗去放頭嘅呢？係咪因為個10檔嘅關係？阿蘇偉賢又好似睇得出係個內欄會好少少咁樣呢？唔知啦，唔知佢想點啦，無啦啦就去放頭。咁另外牛精豪情呢，我哋擺第4選嘅時候就話希望佢可以擺得前少少啊嘛。咁結果呢，去到佢入彎出彎呢，係5碟4碟咁樣個位去入彎出彎嘅。咁見到佢咁樣入彎，基本上都搣得飛噶啦。雖然我哋唔係買實體飛，不過呢，喺阿童心裏面呢，就已經搣咗飛啦。咁嗰陣時點解會揀安定神區唔揀龍之悅呢？其實兩隻個表現都係差唔多。只不過係因為安定神區始終係有個1檔，咁如果要真係有難賺嘅話呢，應該就係安定神區會比龍之悅更加賺嘅。咁結果安定神區發生咩事呢？塞咗車，視燈都係佢隔籬嗰隻，兩隻都塞咗車嘅，前面埋欄嗰啲位已經冇晒啦。咁所以呢，安定神區同埋視燈兩隻都係冇乜點樣望空嘅。視燈可以特別提一提啦，其實佢追勢湧上嚟嗰一下呢，都湧得幾快嘅。不過呢，就真係塞咗車。咁啊，如果下次視燈再出賽嘅時候呢，我可能會留意下，睇下有冇機會俾佢追得到啦。其實佢本身嘅追勢我都已經覺得係有啲中級4班中級水準嘅。不過呢，擺喺呢一場度嘅時候呢，佢就11檔啦，跟住我本身估佢係要喺外碟嗰度追，咁啊應該麻麻地嘅。咁啊，不過係啦，今場佢都仍然係湧咗一段俾我哋睇，咁下次可以留意下啦。不過如果講全組表現嚟講呢，始終個場地偏差，頭5名裏面有3隻都係食咗貼欄啦。咁所以呢一組嗰個表現會唔會話係好勁呢？即係呢一組嘅水準會唔會話好勁呢？我覺得未必去到好勁。雖然呢一隻大熱嘅跨境駿馬係跑第3啦，咁但係我哋事前呢，其實已經係麻麻地睇好跨境駿馬孭住134磅嗰個難度噶啦。咁佢既然孭住134磅，同埋都走咗一個2碟，都仲跑到第3嘅話呢，咁後面嗰啲對手可能就麻麻地啦。除咗呢一啲真係塞車冇跑過嘅視燈安定神區之外，咁牛精豪情睇下佢下次會唔會唔走呢個5碟4碟啦。如果下次有機會俾佢走一個有利路段嘅話，可能又要跟多一次嘅。紅海風帆呢，今次就真係失望啦。好，咁我哋上條片嘅復盤就講住咁多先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講翻聽晚3月18號第3場呢場4班1000米賽事咯。
係啦，今次呢，我都講咗啦，喺片頭嘅時候就話呢一隻嘢已經係跑同程冇甩過頭二連續幾場噶啦。係啦，咁啊記憶力比較好嘅觀眾應該都知道我講嘅係3號呢一隻凝聚美麗啦。咁不過喺講凝聚美麗之前呢，想同大家講翻呢，上條片始終禮拜日嗰啲局勢係比較亂啦，同埋比較多馬要講，咁所以呢條片就30分鐘長。其實30分鐘呢，我真係覺得有啲長嘅，亦都有啲人投訴。咁不過始終要講嘅嘢都係要講啊嘛，咁啊所以長得滯唔好意思啦。今日呢條片呢，肯定會短翻啲嘅，放心。OK， 咁嚟咯。今次呢條片呢，我哋特別少少啦，喺分析形勢之前，試下首先講咗首選呢一隻凝聚美麗先啦。頭先都提過啦，佢已經係連續幾場跑呢個谷草1000冇甩過頭2名噶啦。咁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另外嗰3場跑第2都係擺喺前啲啦。呢一場跑第1呢，反而係由第7位追上嚟嘅。咁其實佢都唔係自己揀擺第7位嘅，可能起步嘅時候有少少碰撞啦，咁所以先至會擺到留後少少。咁但係呢，佢喺贏完呢一場之後，就算係增咗磅都好啦，跑谷草1000嗰個表現都仍然係十分穩陣嘅。咁上場嘅時候初孭呢一個130幾磅啦，終於由120幾終於上到嚟130幾呢，都仍然係跑得十分之好噶。上場佢係貼住條欄咁樣跑啦，貼住條欄咁樣去頂住個第2嘅，亮寶亦都係貼住條欄咁樣頂住個第4。咁當日呢，如果睇翻品德寶寶啊、天火同人、萬眾開心嗰啲衝勢嘅話呢，就會覺得係出面嗰個路段比較有利啦。咁所以呢，凝聚美麗呢一個貼欄嘅第2名，我仍然係覺得好高水準嘅。呢一隻嘢呢，就算佢擺前啲都好，佢都喺末段嘅時候係展現到一定嘅爆發力俾你睇嘅。咁所以呢，呢一隻馬我其實覺得佢係喺表現上嚟講呢係十分4平8穩嘅一隻馬啦。仲要係潘大哥親騎，希望佢攞位攞好啲啦。呢個9檔呢，就唔係話真係咁易攞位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個9檔我都有少少擔心啦。不過潘大哥騎同埋呢一隻呢，基本上都會係大熱嘅啦，我估。咁所以呢，凝聚美麗希望佢唔會亂咁攞位。第3場又唔係咩3T 場次，阿毛偉傑今日嗰手馬呢，仲好似都幾搏殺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凝聚美麗我就選擇咗去相信佢，就擺佢做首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講翻形勢啦。點解話呢一個9檔有少少難攞位呢？我哋睇翻其他馬名先啦。會放頭嘅馬有啲乜嘢啊？1號嘅聖萬金。5號大番薯今季跑泥地，全部都係跑泥地噶啦，全部都係放頭。咁不過呢，佢今次排12檔啦，同埋如果仔細啲睇嘅話，上季佢喺跑呢個谷草1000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唔係場場放頭嘅。咁今次佢排呢一個12檔，會唔會選擇唔放頭呢？你見到啊，呢啲擺12位啊、11位啊嗰啲，全部都係外檔嚟嘅。係啦，係今次初出嗰一場叫做12檔都仲係放頭。咁今次大番薯會選擇點樣跑呢？都未必估得到嘅。咁但係聖萬金一定會放啦，大番薯有機會放啦，可靠大師都係多數放啦。有得贏，我自己覺得佢呢就冇乜後勁。咁如果佢係有心想食住佢一檔咁樣去爭勝嘅話呢，我覺得佢應該都係要推嘅，一開始。咁亮寶亦都係啦，2檔嘅話呢，佢應該都會擺前，就未必同你推得好快，但係呢，都會係比較前嘅一隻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會覺得呢一場個步速呢，點都唔會慢噶啦。咁就睇下大番薯有幾想放出嚟，可靠大師有幾想放出嚟，同埋有得贏推幾多啦，咁就去決定呢一場個步速到底係中等啦，定係偏快啦。另外講漏咗添，團長好呢一隻呢，如果佢係想爭勝嘅話，其實都應該要推嘅。不過呢，我就估佢始終最近個表現都係麻麻地啦。雖然初戴呢個眼罩，咁但係呢，排咗呢個7檔呢，我諗佢都係未去馬嘅。如果去馬嘅話，其實佢都要推埋一份。咁實力嚟講呢，我都係覺得麻麻地嘅。就算佢推上嚟都好，都係同其他馬一齊燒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喺分析咗呢個步速之後，都仲係揀3號呢一隻凝聚美麗做首選呢，會唔會係有少少不智呢？可能係嘅，不過我都係講個信念嘅啫。希望阿潘大哥同埋隻馬本身嘅質素呢，
可以夠克服呢一個9檔啦。咁呢場第3場其實同聽晚嘅賽事好多場都差唔多啦，都係有幾隻馬呢可以話比較係範圍外，可以話叫做劃得嘅馬啦。咁所以每一場嗰個範圍都唔算係太闊，睇下你喺剩低嗰啲範圍嗰度揀唔揀中跑出嚟嗰幾隻咁樣嘅啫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場比較放心可以劃走嘅，應該就係團長好啊、交學費啊、可靠大師啊。好多利高呢一個4檔呢，其實都未必買到爛嘅，咁可能有少少唔湯唔水嘅。咁仲有得贏啦，我都講過話，呢一場係中快步速，而且佢個後勁都係麻麻地啦，咁所以呢，有得贏我都第2浸、第3浸都揀唔落手嘅。咁所以今場呢，我自己心裏面擺到喺第1浸嗰4隻馬呢，就擺咗落嚟4選啦。咁另外咧都有2隻或者3隻係擺喺第2浸嗰度，轉頭都會介紹翻嘅。咁不如今次又調一調轉，我哋講咗4選先咯。因為咧呢4選好容易就睇得到啦，就係429呢一場都出現過晒嘅呢幾隻馬。咁就係今次3號嘅凝聚美麗啦，今次4號嘅天火同人啦，今次11號嘅萬眾開心，同埋今次12號嘅亮寶啊。係啦，冇錯，呢場嘅2、3、4、5名，我就揀咗做今日嘅4選嘅。凝聚美麗頭先都講咗啦，另外天火同人同埋萬眾開心呢，其實最近嗰個後上表現都係場場都唔錯噶啦。咁萬眾開心可能有時都會塞下車啊，又或者係慢閘啦。佢最近2場都已經慢咗閘噶啦。今次呢，帶咗呢一個 P， 即係呢個防沙眼罩，睇下幫唔幫到佢啦。雖然呢，見到蔡明少個名呢都唔係好開胃噶啦，不過萬眾開心我自己就真係跟咗2次嘅，今次都會跟埋佢。至於天火同人呢，其實都同阿萬眾開心差唔多噶啦，都係覺得佢哋會賺到呢一個步速。雖然呢，跑馬地已經好耐冇跑過 A 跑道啦，咁所以裏面嗰個地呢可能會係好都未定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嗰個偏差會唔會話大到克服到呢一場嗰個步速咁鬼快呢？我就覺得未必，咁所以先至呢，就算係8檔、11檔都好，我都照揀翻萬眾開心同埋天火同人嘅。咁當然當日都會有呢一個第1場、第2場俾大家做翻個參考啦。我自己如果睇到啲咩唔對路嘅話，都會即時喺呢個 Facebook page 嗰度即刻出個 po 嘅。咁係咯，都係覺得呢一場嗰個步速呢，會比起呢一個跑道嘅偏差更加嚴重，即係嗰個影響會更加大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揀咗凝聚美麗、萬眾開心同埋天火同人。咁第4名呢一隻亮寶呢，唔係第4選呢一隻亮寶呢，就係2檔啦。如果係真係你內欄嘅話，佢除咗有得賺之外呢，同埋我哋頭先話佢雖然係會前置嗰一隻啦，但係最近嗰幾場呢，最近2、3場啦，佢都係沿途第5位，跟住慢慢上咁樣去到第3位。呢場呢，就第6位、第6位、第5位。咁佢後勁係咪有嘅呢？都未必嘅，都未必嘅。佢上季初出嘅時候叫做喺第7名就走咗上嚟第4名啦。不過佢係咪真係有證實後勁呢？又好似唔係。不過呢，佢應該係可以慳到位，同埋呢一隻馬嗰個韌勁係真係喺度咯。咁所以佢一定係有一個鬥心噶啦。不過馬嗰個實力係咪話去到好頂級呢？應該都唔係4班頂級嘅馬嚟噶啦。咁睇下羅富全呢一隻馬嗰個心意係向上定向下啦。我自己覺得佢有得跑嘅時候都仲係會盡跑嘅。咁所以呢，第4隻我就揀咗呢一隻，應該都唔會放得好前嘅亮寶啦。另外嘅保險配腳有啲乜嘢呢？首先要講咗10號嘅呢一隻英雄豪邁先啦。講得英雄豪邁最大印象呢，都係佢嘅後勁噶啦。尤其是最近呢一場嘅沙田1000米啦，495呢一場。咁除咗日出東方係真係我哋知道係比較勁之外呢，其實其他嘅馬都唔係話特別勁嘅。咁不過英雄豪邁呢，佢就喺13位、11位咁度一路追上嚟，追咗個第3翻嚟。咁後勁最近個表現都叫做唔錯啦。另外季初呢一場跑第6名呢，都係喺好後嘅地方追上嚟嘅。隔籬左右仲有呢啲標誌多多、枕頭之星、天火同人又喺前面。咁所以英雄豪邁呢，佢後勁嚟講，我就覺得可能嗰個衝勁空間冇萬眾開心同埋呢個天火同人咁多啦。咁不過佢今次就排咗3檔。如果我哋禮拜3嘅時候真係你內欄嘅話，
咁唔排除田泰安可以憑住呢一個3檔攞到個貼欄嘅後上位，咁最尾直路嘅時候係貼欄咁樣追上嚟都未定。咁但係呢，英雄豪邁始終個表現都係比較飄忽啦。今季呢，佢跑咗4場，有2場跑得唔錯，有2場完全唔追上嚟。咁所以喺呢個穩定性上面呢，我就覺得英雄豪邁會擺咗落去第2浸啦。但係今場嗰個步速，佢應該係會有份賺嘅。咁所以英雄豪邁呢，如果我係擺嘅話，就會擺喺第5選左右啦。第2浸嘅馬仲有2隻嘅，1號呢一隻聖萬金。咁其實呢，我對佢嗰個放頭呢已經係完全破滅晒噶啦，嗰個衝勁空間。只不過呢，佢係成 Q 日都無啦啦臨場落飛嘅。咁佢幾時爆我哋樽，我哋又係估唔到嘅。會唔會好似上次就啱啱禮拜日咁樣韓子尊咁樣無啦啦爆我哋樽呢？唔知呢。不過聖萬金嗰啲賠率就一定冇韓子尊咁冷噶啦，黐線啊，124倍。其實如果諗翻轉頭呢，124倍好似都要拖翻一腳。點都好啦，聖萬金呢應該個賠率就冇佢咁冷噶啦，同埋今季嗰個表現呢，真係幾乎場場散嘅。佢除咗季初呢2場都仲叫做頂到之後呢，跟住最近呢幾場嗰個近態呢都係幾差嘅。咁唔知佢係部署落班定係點樣啦？不過呢啲呢，我就唔係好估到佢個心意嘅，同估你個練馬師心意呢係好渣嘅。咁所以聖萬金，如果今場135你都仲放到頭，同其他馬燒你仲頂到頭4嘅話，咁當我輸俾你算啦。係啦，咁所以聖萬金呢，我就擺咗係一隻叫做保險腳啦，投注我應該都唔會買噶啦。咁另外呢，仲有呢就好多利高啊。雖然最近3場呢都係跑第8、第6、第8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塞車嗰個情況呢都出現得比較多。咁所以如果佢有心後上嘅話呢，有機會都會上到嚟嘅。咁頂籠都係跑到個第3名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呢，佢4檔後上呢，如果講個檔位嚟講，英雄豪邁又好似比佢好。咁同埋英雄豪邁同好多利高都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內檔後上會唔會有機會塞車呢？前面咁多放頭嘅馬墮退嘅時候呢，咁可能後面受影響最嚴重嘅呢，就係內檔後上嗰幾隻啦。咁當然呢啲都係要估啦。咁不過講最近個表現嚟講，都好似仲係英雄豪邁個信任度會比好多利高高少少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場要講嘅嘢呢，其實就係咁多咋。幾得意咯！呢一場個4選，我哋4隻都係喺429場次嗰度揀翻嚟啦。其他馬就因為嗰個步速形勢都幾快可以畫得到啦。咁剩低啲保險腳，睇下大家會唔會投翻你哋信任嘅一票落去啦。我自己就揀翻自己4選嗰幾隻嚟買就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復多一次今日揀咗嘅4選先啦。首先就係3號嘅凝聚美麗，跟住就係11號嘅萬眾開心，4號嘅天火同人，同埋係12號嘅亮寶嘅。練馬師方面呢，我暫時就睇咗毛偉傑、韋達同埋廖康銘呢3位練馬師個陣容，好似都有心出擊啦。咁其他練馬師呢，我都冇好仔細咁樣睇嘅。不過要我試下嘅話呢，我今晚唔係今晚，聽晚呢就會比較相信毛偉傑同埋韋達嘅馬啦。廖康銘呢，似乎嗰個子彈數好似少啲啊，咁所以練馬師王嗰方面呢，就未必會投注啦。咁不過無謂嘅偉大係咯，大家都留意下，睇下佢哋啲馬會唔會有啲咩係位置或者獨贏過關咁樣啦。咁今期嘅賽馬童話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再次多謝大家抽時間去收睇4選表一樣啦，今晚就會出噶啦。如果未 follow 我 Facebook page 嘅話，就記得去 follow 啦。如果唔係睇唔到4選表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嘅賽馬童話再同大家傾馬咯，拜拜。